講大聲。今日6·12兒童節啦啦翻學行 catwalk 啊！哇！睇完個妝係唔同啲嘅，成個維多利亞的秘密咁啊！上台啦！秋季少女，唔係講笑啊！嗰啲節奏咁準，個市場睇八字嗰個阿姨啊！哇啦啦！你睇下佢音樂唔停，佢邊肯停啊？相當敬業。你唔怕㗎？好自信啊！你啱啱翻屋企要搽油咯喎，條腰。嗱家放學啦，又趕住下唱 so 啦。我帶翻啲鏈，唔使唔帶翻晒啲嘢啊！呢個武器啊嘛。真係個講究人啊！唔好食到流口水啦。食完嘢又要碗套衫，好似人哋新奶奶咁。嗰把口今日開個光啊，冧到大家即刻送份大禮俾佢啊！哇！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兩個係茶葉啊！家啲蛙鬼連茶葉都唔識欣賞嘅，爺爺要咧就係禮物，阿爺爺要就俾錢，爺爺俾錢，阿爺爺俾錢咯。家仲識促進消費添啊！媽咪俾啦，一係。媽咪俾。喂，死媽咪添。私有財產不可侵犯。